越接近虛幻嘅愛情越浪漫，越平庸嘅愛情越簡單。香格里拉係一個非常之靚嘅地方嚟嘅，亦都係一個國家公園，保護得好好。當然個景色同埋喺都市見到唔同，佢好靚，即係嗰個地方包括你瞓醒嘅時候，你見到好多毛猴喺度行過。每一日都見到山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喺度，真係世外桃源咁。沒事了吧？有啲頭痛，氣喘啊！其實去之前好多人都好擔心啊，即係我啲朋友啊，我話你跟住拍到一半你翻唔到嚟啦，即刻我喘死咗喺嗰度。因為嗰度行快2步你都會喘氣。唔好落去啦，喺度睇啦，導演。講嘢唔可以咁快啦，你要慢慢講，慢慢講，因為你要呼吸。我聽過啲講法，即係佢話身體強壯嘅人，你於是就需要個氧多啲啊嘛。譬如你食好多年煙嘅，你唔需要咁多氧。但我發覺唔係，好健康嘅人又會暈低，你食好多煙嘅人又都會暈低。我哋呢邊清。咁反而好多工作人員，即係佢哋好難以適應嗰個氣候，同埋佢哋要搬好多嘢。我睇到佢哋真係行2步路都好似唞唔到氣。上到高山，如果你感覺呼吸困難，你就嘶呼咁咯，就會令到自己個唞氣會順啲。其實我講緊佢稀奇就係因為佢一笪地方嘅啫，你一日頭3個鐘同中間3個鐘同尾3個鐘咧，個天氣已經唔同。我記得拍嗰時大雪到嘅情況點咧？你行入去個森林裏面，淨係見到白色，乜嘢都見唔到。但係拍完我出翻去森林，乜嘢雪都冇晒。我喺後邊唔緊要。我哋困難嘅地方就係我哋又要拍雪景，但係當有雪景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全部車喺山腳度等。上唔到啊！你睇唔到㗎。因為佢個路咧結冰嘅時候咧，好危險。出嚟！杜生每日咧開緊幾場戲，即係開始落雪就去翻雪嗰場先。你喺度㗎啦嘛。冇雪啦，就開冇雪嗰場，一定要好靈活先可以克服到個環境。喜歡比愛來得輕盈，愛比喜歡來得動聽。喜歡同埋愛嘅層次又點界定呢？我覺得高海拔係一個抒情嘅故事。你如果喺一個都市裏邊太多煩惱嘅話咧，呢部電影係一個幾好嘅調劑。林33，俾我照顧你。